今日睇下我煲咩湯，用呢個三文魚係其次，呢個我唔記得咗係叫咩名，總之係街市買豆腐檔嗰度會見到啊，我買幾片我嚟看門口啦，喺手下火湯咁煲過。呢個呢一定要用水浸佢，好鹹嘅，要浸淡咗佢先至切，一浸淡咗佢先。然之後另外呢個三文魚洗乾淨，拎翻嚟洗乾淨佢咧，買翻嚟。今日見到啊三文魚好新鮮，咁咧吸乾水去啦，好乾身。咁而家預備煎，喺煎魚之前呢，洗乾淨佢啦，已經呢個就成條三文魚，我淨係攞個魚骨嚟滾湯。咁另外呢個呢，就係冰箱攞出嚟嘅片肉我嚟調味。喺冰箱攞出嚟，咁啊加啲鹽，加啲水，溶雪，溶咗雪先，完咗雪洗乾淨佢，咁就應該放落湯嘅，同埋預備薑片去切薑先。買咧，而家疫情時期咧，買得擺得啲嘅有泥嗰啲擺得。咁啊加啲乾紙巾，周不時換下佢啦。咁啊擺得耐少少嘅薑都唔會標啊。係我攞洗乾淨先。咁樣睇下我點樣保存我啲菇嘅，一粒粒個菇咁樣，就係咁樣煎喺條布嗰度。咁啊可以擺得耐啲，乾布啊，條布要好乾淨啊。睇下今日點用呢？我就唔係食啲冬菇，我就要啲冬菇丁，淨係要啲冬菇丁，搣晒啲冬菇丁去攞嚟擺埋落啲湯嗰度煲出味啦。咁呢啲呢？或者你可以食咗啲冬菇先嘅，呢啲冬菇丁咪唔好用佢住啦。我今日淨係攞冬菇丁，仲有係咩呢？仲有一樣嘢未攞出嚟喎。哎呀，點解唔用乾嗰啲冬菇？有新鮮冬菇香甜啲個湯，冬菇丁我嚟煲。呢個可以直接攞嚟煮餸咯，或者乾嗰啲冬菇，
嚟煮餸又得。嗰啲我中意攞嚟燜呢個係咁樣，可以保存得好多日㗎。你唔好佢自己，唔好佢哋互相黐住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就可以保存咗好多日啦。唔放冰箱啊！嗰啲乾冬菇可以燉好咗去，即刻攞出嚟啦，係咪？浸過夜啦，係咪？另外呢度咧，呢個就係保存係咁買咗節瓜，咁我嚟煲湯啊！而家如果唔煲咧，又要換咗條乾毛巾去換咗佢，唔好等佢咁濕身啦。係而家開始又出少少水嘅濕身咁樣，一煲佢就都係洗嘅。個膠袋咪可以又洗咗去重用咯。就算穿窿都唔緊要㗎，膠袋我嚟包菜啊最好㗎啦，穿窿係冇問題啊，仲好添。咁樣洗嘢先，而家拍好片薑先，煎咗魚先至洗節瓜啦。薄薄2片薑，剩咗咪攞筷子墊住佢，擺返入雪櫃咯。咁我陣間咧就要薑嘅。切熱牛肉嘅薑啦，炒菜嘅薑啦，切咗先，咁一攞就得啦。唔太冇味嘅咧，一陣間啫，係嘛？2片薑，就而家等落個煲度。放咗薑，我哋放少少油，開火，我哋開個中火，呢啲鑊受熱嘅能力低過生鐵鑊，我哋要較個中火。生鐵鑊咧就全熱嘅，就要細啲火，同埋開住火，我幫我鑊鏟先啦，要令到啲油滲透晒啲薑。時熱咧就少用胡椒去煲湯，天時冷咧就會多用啲白胡椒去煲湯驅寒，因為我啲寒咳底啊更加之要咯。我飲普通凍滾水都會氣管敏感嘅。煎咁上下就可以放生啦。睇住嗰2支薑應該要拎起喎，唔係煎燶咗。煎燶咗就唔係清熱啦，係熱氣啦。我哋撥走佢先，擺埋去。再有得魚攞啲，個魚骨唔好向個鑊邊啊，唔係刮花個鑊，刮花個鑊又要買過。睇下仲有冇薑先，
你將碎我拍得太碎咗少少啊！我計時啊，未計時啊，係啊，計時啊，起碼6分鐘完啊，最少都要。慢慢火煎佢，撳一撳佢先。煎完一面先一面啦，唔使心急。好似係中再細少少火，呢度等佢煎下先。而家我就去洗節瓜。今日有個節瓜湯同埋炒牛肉炒芥蘭，有2個菜，咁變咗咧2樣都適量啦，均勻啲。有冬菇定高春味。海鮮咧我就唔係太中意用，唔係煲凍陰公湯嘛。蝦咧嗰啲蟹嗰啲咧，咁啊唔會咁樣就咁抌啲蝦落去煲，係營養嗰個片肉咧，女人食多男人1倍嘅份量咧係有益嘅，因為用片肉去煲湯。如果係用蝦肉咧，就其實你買啲唔新鮮嘅蝦咧，你飲完咧皮膚敏感，我呢啲敏感底咧就好危險啦。同埋唔係攞嚟煲湯調味啊嘛。海鮮湯就海鮮湯，呢個唔係咩海鮮湯，係調味嘅魚湯，我嚟調味啊，因為我冇落肉落去嘅，亦都冇落啲雞粉啊、味精啊，唔落㗎我。好啦，啲魚煎好啦，唔使拎起佢嘅，咁啊跌埋一邊先，你阻住我隻手。咁我呢度落埋啲菇啊，落埋啲洗乾淨晒嘅頭先啲配料啊，呢個係配料啊，呢個片肉啊。跟住煎下佢，咁樣香啲個湯。開翻，而家係中細火啊嘛，咁我開翻個中火煲湯嗰個火候啦。咁而家落埋個節瓜，節瓜就1開2，然之後再切佢啦，咁樣就可以。咁樣呢個 size 咁樣切1開2，然之後再劏佢一片片，咁可以夾得到嚟食。而家就加我呢個壺係1200嘅毫升水，即係2400毫升呢個。仲有我話煮過，我嚟清熱，前個煮你都熱完嗰塊呢個好似叫頭菜啊，我冇記錯。咁你驚佢太鹹咩？你可以再切開1半咧，擺落去呢度。我咧就而家咧就將佢要切1半嘅。我而家呢個好厚身，要我買翻嚟咁厚，我要用1半就得啦。我放1半落去。有啲買翻嚟咧就一片片薄片，佢已經切好咗嘅，咁唔使自己切。而家我切一片片薄片，呢個係2 cm 左緊厚度咯，咁樣放埋落去，等佢水滾。水滾起計，我煲佢40分鐘，咁個湯就煲好㗎啦。隨時唔使加鹽，你要試真啲個味道，需唔需要加鹽？滾啊！計時唔好開蓋，煲佢40分鐘，咁就完成㗎啦。
試咗味先至睇下加唔加鹽。加鹽都係加1個 gram 至2個 gram 嘅粗鹽嘅啫。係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喜歡就俾個 like 我，幫我分享訂閱我。我係毛毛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